OK， 頭先嘅失敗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喺呢一盒度挽回翻啦。本來諗住賣嘅，不過咧就唔理啦，開咗佢先講啦。呢啲貼紙冇乜用㗎啦。好啦，其實最主要就係呢包啦。呢兩包我係不抱有任何期望嘅，不過都開咗去睇睇啦。噔噔噔噔噔噔。果然係垃圾。好啦，重頭戲啦，9隻，睇下中邊3隻。咁最主要嘅係呢3隻啦。噔噔噔噔，喂，哇，勁喎，中晒呢個大獎喎，真係〜